你去完歐洲翻嚟，咁你送個 LV 袋俾我係嘛？你點叫你阿媽？老豆。喂？喂？邊個？我啊，仲有邊個啊？做咩啊？我問你啊喂，你母親節想要咩禮物？唔使禮物，真係？真㗎，唔使買嘢，年年都有，日日都係母親節，我唔介意呢啲嘢㗎。你講好啦，到時食飯啦，14號係嘛？嗱，唔好買嘢啊，唔係我俾塊陳皮你㗎。嗱，唔好買嘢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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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嗱，唔好買嘢啊。喂，媽咪？我啱啱最近收嗰啲錢，想問下你，嚟緊母親節啊，有冇咩想要啊？未諗到。未諗到？係之前嘅戒指好似都好耐喎。係啊，使唔使買嗰隻大啲？太貴啦，下下都幾千，唔好搞啦。誒幾千啫嘛，你哋睇揾到啊嘛而咁我留翻啲飯飛你翻嚟先啦，好唔好啊？家。嚇？哦，好啊，喂，但係你想要啲咩先？誒，翻嚟先講。我覺得你已經好努力㗎啦，你都錯唔到份戒指。但係佢阿媽真係唔相信佢揾到錢啦。喂，老媽子，嚟緊母親節喎，有冇啲乜嘢想要啊？哇，你笑得咁奸嘅喂！你想送乜嘢俾我啊？哇，你問我呢啲問題唔得嘅喎，最緊要係你想要嘛。要咩禮物啫？總言之就係做阿媽嘅，多啲陪阿媽係嘛？翻嚟食飯行下街，傾下偈咁啊 OK 啦。哦，咁噶，咁嘅就得㗎啦。你諗清楚喎，冇其他嘢啊？啱啱去完歐洲翻嚟，啱啱去完歐洲翻嚟。你周翻嚟點啊？啊，你去完歐洲翻嚟，咁你送個 LV 袋俾我係嘛？我會行街食飯送手袋喎，要大LV 膠袋你買唔起啊老母？喂，喂，寶珠啊！喂，喂，寶珠啊！你係邊位啊？我係邊位？你認唔到啊？你唔係嚟緊母親節，想問下你，如果我俾個願望你，想實現啲咩？實現乜嘢？係啊，問你啊，就係有一個願望俾你，睇下你想會點。我冇願望。唔係，咁你想我有咩表示？係好唔好？咪買啲嘢俾你又得啊，點都得啦。咁我想你唔食煙。咁啊都得嘅嚇，好啦，咁啊收線啦，今晚早啲翻啦嚇。我媽想我唔食煙，你會點做咧？你砂糖咧就。媽咪，咩事？想問咧，我哋遲下咧母親節咪話咧食飯嘅，你除咗食飯之外咧，仲想要啲咩啊？冇啊。冇咩？真係冇？好似冇啊。冇，一樣都冇。冇啊，咪食飯咪得咯。一樣都冇。冇啊。冇啊！之前同你行街睇嗰啲咩錶啊、手袋嗰啲咧。哦，冇嘥錢啊。都話母親節唔使買嘢啦。除咗佢，喂 Auntie，我有龍啊。母親節嗰日咧，我陪你行街買袋啊。係啊，因為我成日都係你。藉住呢個機會咧，我有3句説話想同媽咪你講。對唔住，多謝你，我愛你。